鬆晒都冇嘢咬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o。今日我哋幾個就落阿成哥艇。今日都冇乜太陽，有少少風，但係都好過之前嗰日。中。呢條嘢可能魚啊，走啊，大啊呢條，係啊，淋身啊嘛，唔使。哇，玩咁耐。喂，刀，正啊！唔使鬧機好型。唔使啦。哇，有半斤喎。係啊，呢條正啊！今日我又帶位新嘅朋友去釣魚。今日出嚟釣魚，我都係用一個試掛釣組，用6磅魚嘜綁一個試掛，用粒50g 嘅子彈圓。今日農曆13，氣溫14至到20度，吹東北風4級，天陰。帶幾位新嘅朋友嚟，梗係要嚟玩下呢一隻船，包佢哋玩得開心。今日我哋都唔係車得好遠，全日都係釣油塘對出，真係由碼頭車出嚟10分鐘都唔使。有浪啊！首先，我要多謝一直以來支持我嘅觀眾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，你而家可以考慮下訂閱我手撕釣魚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右手邊嘅鐘仔。我係喺香港專係拍釣魚影片嘅 Marco。而家幫我睇住咩嚟㗎？紅魚？喂，紅魚喎！帶幾位新嘅朋友嚟，阿成哥都好努力幫我哋釣魚。大條啊，斤幾？哦，2斤都有喎。好，哇！呢條咁靚仔啊！呢條，哇！呢條靚仔啊！得，慢慢慢慢嚟。死啦！今次出去釣魚就揾咗阿靜怡落嚟。係雞魚啊！係雞魚嚟㗎。好重啊！對於我嚟講好重手啊！哎呀，哇，好大條啊！好大條添啊！你睇下。哎呀，嚟啦！哎呀，唔得！對於我嚟講，得㗎，好生猛啊！就到，唔會企個孖啩？係雞魚，識水。點解？哇！但係點解對於我嚟講都係咁大條咧？好嘢，支魚哥鬆少少，唔係開杯先，開杯，開個杯。好嗱，你揸住影相得唔得？要啊！我第一次釣到雞魚啊！最緊要嗰句都係有嘢俾佢哋掹下，有啲大條少少嘅魚，佢哋一定開心，所以釣雞魚就係首選。今次出去釣魚，仲有阿 Mike、Oscar 同埋立 Sir。未到，有排。哇，佢係咁懟喎，係咪2條咧？有機會喎。哦，一條，多一條啫。呢條大啊！喂，睇住！你都有？我希望係。
有話俾你唔喐嘅，哦，細力嘅，細。係啊，細啊，石狗公可能。我時候都得大。今日我哋主要都係釣南極蝦，啲沙蝦完全冇乜點用，帶咗18兩嘅沙蝦嚟，只係用咗大概4、5兩。哇，2條，哇，唔係嗰啲嚟嘅喂，2條喎，勁啊！哇，3數啊，好食啊！竟然係，哇，好靚喎！喺下晝出咗太陽之後，個釣況又好似好返啲，起碼啲雞魚都比較大條。今日只係釣到好少量嘅雞花，我哋全部都冇要到。冇甩就得㗎啦，有。哎呀，唔玩啦！帶住個先手條啊！好係啊，就到。有浪啊，左揾啊！冇咁差啫我，好似冇乜。出咗去，係啊，雞啊！得，指向前。好，得。啊，正啊！撈機，撈場。呢一班隊友今日原來都好強。擺埋啲，應該插埋啲。啊，擺啊！入啊！夠入啊！邊啊？邊邊？喺後船頭。幫佢先，擺埋啲啊！得，唔使理我。冇落繩嘅我。冇落住嚟㗎。打孖2條啦，一係。細輪啊！唔係細輪，應該係雞魚啊！冇抽得喎。沙臘。哇！呢條真係幾好砌喎。係啊！哇！呢個又得。仲未見到啊！2條啊，係咪1條？捉啊！大啊呢條！你知唔知我望住佢嗰條？哇！呢條好大啊！我會分你哋仲唔食啊！我覺得我中啦，一齊中啦！哎呀，雞仔喎咁啊！係啊，都係好細雞仔啦，哇！都好細條咋，好過冇啦。前面仲有一條啊！仲有1條。呢度有。好。雞好細條啊！好細條啊！佢咁黃嘅，好靚。好靚。知啦。哎，2條。2條，哎呀！唔要，我thank you。第一次喺隻船度。啊，好嘢喎！咁叻嘅今日。俾埋你。好，俾埋我。哇！使唔使影相？好嗱，影相。搞完上嚟先。大佬點後頸㗎？最後收穫就係一條紅魚，一堆良型嘅雞魚。以今日天氣嚟講，收穫確實唔錯。最緊要嗰句都係啲新朋友釣到魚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係 Marco，下一集再見。攞呢支魚竿出嚟釣呢啲魚，確實真係唔錯。一來密手，二來又比較大條，完全夠晒玩味。